你評價周星馳咧，你睇唔睇佢啲戲㗎？我睇係睇啲，但係人我就冇得評價㗎，唔想評價。唔想，嗱係唔係唔想，係係好唔想。咁功夫咧，其實係不歡而散，可以係咁講。我冇踩佢，我哋都好中意佢嘅作品，不過就冇辦法同佢相處咁解啫嘛。咁樣功夫嘅時候，你都仲係用指導嘅身份去接呢個 job 噶嘛？咁話係咪溝通困難啊？嗱，我知道其中一個原因你唔做咧，就係一個好得體嘅說法，就係因為上海個片廠好多蚊，嗰啲蚊啊令到叮到你係唔耐煩，然之後你翻香港，跟住就唔使你翻嚟啦。啊？我呢個說法係真係咁啊？係。唉，有陣時大家都係大哥，我好尊重人。咁點解嗰個爆炸力終於拱到邊個位爆咧？我係因為咬到周身傷，咁我翻嚟睇醫生。翻嚟睇醫生，之後睇咗個禮拜，跟住話你唔使上嚟啦，咪上嚟咯。開始嗰啲黑幫咪嚟打佢哋啲人嘅，每一個出場一個咕喱啊，一個台捧啊，同一個賣油炸鬼㗎。記唔記得嗰場戲啊？梗係記得啦。嗰場戲係我拍嘅。另外就係呢三個高手話走啦，而家喺條樓梯度，大家會喐手打翻一場嘅。之後話再見走，嗰場戲又係我拍嘅。之後我就被炒啦。